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Bianca Doctor 好啦。咁今日呢，星期一呢，又嚟到呢個屯門，又係約咗我爸爸媽媽食早餐。不過今日呢，我就唔會咁感性嘅。咁我星期一呢，又係呢個講故事時間啦。咁啊講下我細個嘅時候呢，就一步一步咁樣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有咩原因呢會驅使到我呢，就係想做呢一個嘅心理學家嘅。咁我記得我印象當中呢，第一次有呢一個想做心理學家嘅念頭呢，就應該係好細個，係啦，我諗應該係5-6歲嘅時候。咁不過呢，我今日未講到5-6歲嘅時候先。咁啊，再講翻我細個啲，咁我想講下呢，就係分享下我自己細個嘅時候一啲嘅體驗啦。咁我想俾大家去分析一下，究竟你哋有冇覺得我呢個人係咪好與眾不同？其實呢，可能我根本呢好細個嘅時候呢已經係有啲特別㗎啦。咁呢話說呢，上星期呢就同大家分享係咪關於自己嘅童年回憶呢？有陣時呢，我哋會記到好細個啦。咁我就話我其實都記得自己細個嘅時候呢，換尿布嗰種嘅感受啦，我仲有當時嘅回憶啦。咁其實我係12日大就已經係跟我嫲嫲住啦。咁佢呢就係住九龍城，係一個喺嗰個叫咩侯王道嘅一個單位，而家冇咗噶啦。咁我哋嗰陣時呢就係要冇 lift 嘅，行樓梯嘅。咁即係好細個單位啦。如果冇印象中冇記錯呢，其實應該都係得200尺到啦，應該可能係細個添。咁你就得一間房啦。咁因為九龍城嘅關係呢，當時呢個啟德機場係仲未拆啦。咁所以我細個呢，其實每一日呢都係伴隨住呢一啲飛機升降嘅聲呢，咁樣去成長嘅。咁我記得呢，細個呢直情係呢喺嗰個床嗰度嘅時候呢，我仲要係會呢就係睇到即係望窗啦，好中意瞓喺張床度。咁望窗呢，一有飛機經過嘅時候呢，我喺嗰個窗嗰度呢就會見到嗰個飛機嘅轆，係啦，因為呢，佢準備降落嘅時候呢，佢就係嗰個轆呢要開出嚟。咁我嗰個屋企嘅角度呢，就係會望到個轆呢慢慢開出嚟，跟住呢就係喺嗰個跑道度降落噶啦。咁喺我間屋呢，係望到嗰個跑道嘅。係啦，我冇記錯係咁樣。咁我想講呢一個呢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我細個呢，成日都好中意呢望天打卦嘅。我呢最中意做嘅活動就係瞓喺張床，望住個窗，望住啲飛機啦，冇嘈啦，咁會掩住隻耳仔啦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呢瞓喺即係個 sofa 啦，喺廳嗰度又係望住個天啦。咁望住個天呢，又係望住啲飛機，即係升升降降啦。咁我細個好中意望住個天諗嘢。曾經有一個親戚，即係我姑姐呢，咁佢信佛嘅。咁佢就同我講啦，即係有時小朋友細個悶呢，咁佢就話咁你望下啲天啦，望下啲雲啦，睇下佢哋似咩啦。咁我細個嘅時候呢，成日望住啲雲呢，我自己嘅印象當中呢，就成日都望到好似呢有滿天神佛喺個天嘅。因為當時可能聽屋企人講啦，我嫲又係念經拜佛啦，咁我時常都會覺得呢，自己呢望住個天嘅時候，望住啲雲呢，我係望到觀音啊，或者其他嘅神像啊，同我講嘢咁樣嘅。咁亦都呢，我試過呢，就係好細個嘅時候呢，都會諗好多關於呢，即係已經生生死死嘅問題噶啦。咁我記得我曾經呢，就望住個天嘅時候呢，就記得自己即係得幾歲，我好記得我係讀緊 K1 嘅啫。咁就望住個天，咁我就喺度諗啊，哇！我而家 K1 即係我3歲啫。咁跟住我問阿嫲幾多歲啊？咁樣，咁跟住然之後呢，咁我嫲就40幾歲，應該都我嫲大我48年，應該可能係當時都51歲。咁我就問我嫲阿嫲，其實呢，人係幾時先可以死噶？咁樣，咁跟住我嫲話猜問啲咁樣嘅問題，我話唔係阿嫲，幾時可以死噶？因為我想早啲死啊！咁我嫲梗係猜啦。咁唔知點解呢，細個嘅時候呢，我已經係覺得呢，做人都幾攰嘅，幾辛苦嘅。咁我就有一個感覺就係我唔想喺度捱咁多年。咁所以點解我會問我嫲究竟人係幾時死呢？就係因為我想睇下自己
係可以捱到幾多年咧？要捱幾多年咧？咁我嫲就答我邊有咁快啊？你都唔好諗啊，有排啊咁佢跟住講個數字啦，咁樣係咪70-80歲啊？定係點啊？咁因為我心諗哇，咁都真係要有好多年喎。咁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呢，曾經呢就有呢一個咁樣嘅諗法嘅。好啦，咁啊，聽日再繼續咯。咁除咗呢個諗法之外，仲有啲咩其他嘅諗法呢？你又話翻俾我知，你細個嘅時候會唔會諗呢啲咁無聊嘅關於人生嘅問題，或者你嘅小朋友有冇問過你？咁好可能呢，佢哋呢嗰個即係思考啊，各方面啊，對於人生呢一個話題呢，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嘅疑問嘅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咗咁多先，聽日見，拜拜。